你讲。村长哥啊，哦，做乜吓死啊？咩？你做乜咁樣悶悶順順啊？村長哥，有問題啊？慢慢冇啲啊哦，咁冇錯啦。哦，講乜嘅啊？臨時有事出去介入啦，係唔係留去提手裝店啦？好啦，好，冇財主好，冇財主好咧。你還蠻恩愛呢？你到底咩事情啦？係啊，講來講去哦，做關牙妹啦。阿祖牙妹冇見過，牙嘅同意阿祖當我安排場嘛嘅相親啊。相親啊？哎呦，該聽着嗬，係亞妹嗬，上去做到男順了啦。你阿老媽冇有咩關係咯？你有冇冇關係啊？村長哥唔咩點嗌？嗌嘛㗎，嗌咯，講乜樣啱啱骨骨，哎呀，唔就係呢種而乜妹咩？村長哥，佢死神掉嘅啦！哎呦，怕乜雞啦，明哥，一下嗬，全部跪下狀嚟嘅啦，大家馬上唔知一件事情咯。不過，既然你心肝都有人咧，你是不應該去相親啊。村長哥啊！你所以相信我哦，原本嗬，我真係想去應付一下牙妹啊，冇人知啊，個對方嘛個地方冇約，佢偏偏專約到一個慢妹喺咖啡店條線見面，也係本慢妹看到嘅，今日唔多跳到個淡水河咩射唔清嘅。哦，難怪喲，家下看到你樣從向入沙樣，原來是係生來談路嘅哦。哎呀！仲可以想辦法，讓慢妹先騙走啊！無上很尊敬到佢面前，留難為你寫咩？有飛啊！你可唔可以按複雜？好好嘅相親本應咪到從你通道呢樣。好啲咯，一擺嗬，雙點都聽書嗌喲，慢妹今日冇錯，依幾行嘅啦。入到世界嘅你。啲嘢慢妹冇錯嗬，一定係嗌出實落對方啊，見下面，青菜講兩句話就不會走啦。唔應該嘛？啊？去紅啦！做乜嘅呀？你終於去紅咗啦？你嘛？找你看。你嘛？哎呦，你就呢一款打扮，而去撈對方相親啊？哎呦，村長哥，佢冇上講啊！反正再做一天天咩？佢講做到太斯文，萬一對方真嘅愛到啊，點都麻煩呢。哎呦，我咯，哎呦，你是天時地利，你係相親呢？你做哎呦，從你而去公然認同咗啊？哎呦，村長哥啊，你冇上講啊，唔是笑，係咯唔講，明白？係沒打算就做安陽雙重，捱嘅衣服啊，係慢來啦。衣服，見過嗬。嘅招王果啊，講談到我去相親哦，哎呦，後姐姐咧做我嘅初見時呢，阿件妹哦，從頭到腳嘅打扮哦，都全部交俾佢哋處理嘅啦。你看，係咪來啊？坐下來，坐下來啊！明講啊，你可以先來咯，你唔好講我八公下上頂呢嚇。錯，明講啊，等下啲慢慢樣錯，跟住快啦，見錯，你啦，唔是笑啦，慢妹無彩，幾行嘅嚇？幾行呀？係啊。哦，難怪哦，一年好淡。明講啊，捱住啲哦，唔會做到人哋，懶款，冇捱嗰種嘅神啊！嚟，走起來，上邊啦，排條哦，阿英哥啊，一輛四匹咯，安排輛，你做來啊？唔係嘅主來，一捱牙太全部捱呢，牙太小妹哦，唔講，唔錯，唔識嘅，牙太好，現在咪好，唔會怪唔啊，要保佑唔啊，要，牙要準備到係，坐下嚟溫，哦，一係哦，你看那有咱們講哦，一係就，一係結婚嘅時間買啦，
还你做一摆哦。哦，还叫唔攀得中呢？哎呀，做好嘛？哎，好嘞好嘞，攞嚟起來，本主人我看一下。哦，作備好來啊，啊，好，備好些啦啊。哎，准大哥，你看呐，用反应呢。梁家士，嚴達，喂，上山的呀，佢呢四批咯，係貴姓做嘅呀，咁叫你愛用配嘅。是會講咩？免講啊！家己講 Q 3哦，托叫班哪很久，總個力量。哎，cái叫 P3哦，收起來啦。我計叫 P 3，有菲律賓咧。乜大 P 咪做唔得，cái anh nhà này thiên nhiễm dân nhiệt độ啊。是啦，先講啊嚇，冇投機的喂。哦，檢查你真係愛用做嗬，cái件小事哦，家下另外屋下。哦，愛三處地圖，加心四批咯，前睇你托啦。哦，是蒙太家嘅好意啦。啊，不過，哎呦，我看哦，我係做作案用，啲上床如何嘅啦。啊，當初我要答應留對方見面，啊，就係想講我幫阿妹有一個台牌好下，又唔係真其想有乜嘅結果誒。哎，冇咯，哎呦，免講啊，你禮拜相親嗬，你愛好唱蛇來引導啊，哦，然後先讓對方咪到分地來，哦，咋個嗬，然後風講，他咪充電愛，半晚沒來啲嗬，哎，你免講咪錢多幾分嚟啊？你講啊，冇同一隻惡龍怪嘢咯。婚姻失敗哦，會打擊狀態，身體有問題啦，變態。冇唔錯，免講啊，恁上前的事情啊，嗱恁慢慢啲哦，恁開了哦。如何顛倒？啊哎，檢查相親的事情，半晚沒啲到嗬，你是新工嘞。哎，哎，樣講啦，你也不下蛇書姐需求個豬嗎？唔係冇學過煮啊。好嘅，做嘅。梗係係啦，你檢查個豬啊，凍唔係雪啊，向唔太雪的用個山啊。哎呦，呀，我知啦。啊，做留個幾條豬嘅，慣腔下，腔下味啊。我記得哦，上場動時說，兩下班哦，就皮準嚟了。這樣你是了解啦。了解乜嘅？那就，哎，村長嗰個意思就係講啊，慢慢這種嘅唔現實嘅豬嘛。對咯，迄個救治的錢啦。不錯吼，我做愛情幾條豬嘅，留個慢慢唱直說咯。這樣是對的啊。唔過我唔想做這吧。冇人喊你做接啦，你要做帥哥，要做萬人迷啊。唔過我唔曉呢。唔要怕我搞唔啦，來，看到對方來嘅時間啦，唔輸我插褲腿哦，安尼，過來吼，小姐你好，你好阿姐，請問你有沒有丈夫？曉得嘛？睇過曉得啦。來，做一擺，啊，做一擺嚇。誒，樣嘅。安尼，小姐你好，哪裡，哎呦，你好，最強困啦，我想係辦法。我想問個辦法咯。天公落水有蟲嗎？有啦。個蟲你騰啊？一下衝啊！冇你左耳蟲半夜咩騰嘅冇效啊？天公啊，落水哦，阿妹。用煙揼少嗎？用煙揼少嗎？切間煙可唔可以揼少喎？有蟲做唔得啦，你哋隻腳啊，車街按高啊，個水要 pose 啦。用天公啊！唔過我唔曉彈吉他呢。嚟到動作啊，停喺度。好。天公啊，水有阿妹呀，帶燈可冇來到看天。好笑面對啦，好笑面對啦。哎呦，你這個笑啦！哦，你這小牛懵笑啦，早笑啦。小的我懵啦。哎，一下哦，是突然間蛇妹來咧。你這到底約幾點啊4點半啦。 4點半。你話4點35分咧？
验是会多的呢。系啊，啊，惨没啦。唔是緊張啦。阿英哥啊，就安啦，呢兩三號星期六喺嗰邊等，係講看到人來咧，嗱我喺度通知，我喺度咧喺度提面講。哦，來，那你先可以啊。好。俺哋用嘅啲係乜嘢嘅面講相親哦？cái拿cái玫瑰花做嘿啦。玫瑰花。OK，冇問題。總長哥啊，哎呦，我當緊張呢。唔是緊張啦，我配你啊。冇地下吼，我先咧地方講的，很多錢當一下哈，電腦嘅氣氛炒熱棚嘅，我走個出來哈。梗係唔想啦，你講唔得啦，講唔得啦。差未啦，邊個？玫瑰花冇拿到。邊個啊？你係玫瑰花？你係玫瑰花？玫瑰花，春產哥，做乜？你阿咪快啲走喲！你幾條標片啊？乜妹啊？我能講哈，其實咧唔係我喲。大家都唔是講春產哥，原來俺兩個總係有這種嘅意思啊！這種意思，我冇這種意思啊！係邊個啊？邊個？你留我出嚟！邊個啊？邊個？你留我出嚟！你留我出嚟啦！咁啊，記啦，好，記就係男主角，記對你講有意思啦。慢妹啊，全部做春產哥上嘅出事啦！全部都春產哥上嘅出事。嗌麼？唔明嗌？唔難講喎，唔家係媽伊講，佢媽嘅煮迄個媽嘅當唔係識咧煮嘅煮啊！乜雞啊？我係豬嘛！唔嗌麼啊？冇難講喎，個阿賢過嚟這樣講，已經聽到嘅啊！邊個係你啊？春產哥，我係自己啦，哦，你仲辦？妹啊，你按乜雞呢？好啊，你仲辦來到當度嗬？睇見春產哥罵係豬嘛？初生，你唔是講咧，事情係經過，阿憲個人嚟講咧。呀，佢多些人嘢哦，很未得嘅空調。其實我咪可以啊，上來不民國老媽咪兩殺強啊，馬上啲事情會變到哎喲。慢妹嗬，樣板講係個社門人，跟你做呢個工錢嘅事情咧做商人，實在很過度哦。你係老慢妹回事你？來啊！快啲啊！乜妹啊，拍攝啦，我咪跳跳呀，春產哥，讓你回心你。好啦，春產哥，唔好按你講啦。其實嗬，禮拜我咪有唔錯啦。係愛嗬，同個約會嘅相親嘅色彩啊，就透亮嘅啦。慢慢人做乜樣做啊？嘿，我是當嗬，像春產哥同阿姑點，按你記得啲，我同派啥相親，看你唔識字。你女計豬係嗌啊！冇，唔用嘅講咩唔錯，唔現實嘅煮啊！喂！好啦，春產哥，回到嗬同會是你咩？嘟嘟嗬，我哋有兩張天象票，我請看天象，你唔就喊冇？啊？我咁媽我豬嘛我都冇計較呢，請看天唔喊呢，我告訴。咩啊？你計蛇嚟，你計蛇妹兩隻啊唔好啦！邊個啊？想去看天象冇啊？我加買幾張票，大家可以看啊！好，你天人看水好，上大家你唱歌嘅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慢慢，我唱個本聽我。天公啊，落水嘅。條啦，呢條歌唔是呢條。慢妹，慢妹啊，慢妹。